點啊？呢個景中唔中意啊？如果你手上有10萬，你會唔會考慮呢套近港北口岸嘅大平層呢？我哋先由入門呢度開始睇起啦。呢個空間嘅話係完全贈送到俾我哋嘅，平時攞嚟做翻個鞋櫃同埋貓架都係唔錯嘅選擇啊！呢間房可以攞嚟做私房或者係飲茶室都唔錯啦。我哋可以見到廚房嘅3件套完全係贈送到俾我哋手上噶啦。睇下呢個空間能不通透，啱唔啱你個心水啊？天花吊頂呢啲都係做好晒俾我哋噶啦。喺呢度生活嘅話係非常之方便啊！落樓就有大型嘅農貿市場啦，買餸整飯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如果想返到香港嘅話，咁就更加簡單啦。門口就有港澳巴士直達嘅，每日有8個班次啊，一首歌嘅時間就可以返到我哋嘅3號會員店啦。如果你想返到港北口岸就更加簡單啦，15分鐘就輕鬆到達。係啦，我係平，睇樓記得揾我。